Hello 大家好，我係悠悠竹靈悠悠，今日嚟同大家一齊簡單介紹下呢個小鎮功能啊。咁其實都開咗一段時間㗎啦，不過好似呢，有啲人唔係好明。嗱，首先打開呢個小鎮呢，一個小鎮可以有5個屋企啦。咁每個卡卡心願呢，就每日5點就更新嘅，每人有3個任務要做嘅。咁你哋見到一個鎮有5個屋企，咁如果你有樹友呢，就都係佔一個屋企嘅啫。咁跟住呢個係繁榮度，每2個人夾埋，即係你哋合併咗嘅話呢，就淨係計你最高嗰個繁榮度去計。總之5個繁榮度。咁跟住佢會有自己要升自己庭園啦，有卡卡要升啦，同埋嗰個喵象居啦。同埋有個貓神4樣嘢嘅。OK， 咁如果你開咗貓神呢，就會有個加戰力，都加幾多下嘅，所以大家努力去做個繁榮度啦。OK， 咁我哋而家去做個卡卡任務啦。咁首先呢，咁跟住你本身個喵象居呢，大家撳呢個領取。每一日呢，每一個鄰居都可以攞1次，即係話變相你每一日要攞夠4次，連埋自己嗰就5次啦。嗱，咁我而家攞埋自己啦。通常會做啲乜嘢呢？就係你會通常都揀翻自己專門手藝嘅嘢咯。咁佢係自己個小鎮門口或者欄杆嗰啲係可以設置嘅，即係有得改外觀嘅，但係呢啲好難儲嗰啲材料。呢個暫時未有人住啦。咁跟住我哋攞埋鄰居嗰啲嘢先，跟住就去卡卡嗰度啦。嗱，跟住呢個呢係捐獻，就捐呢粒星。咁呢粒星呢，商店嗰度每個禮拜好似可以 total 買10粒嘅，咁記得一定買齊佢。咁間唔時鄰居即係小鎮呢啲 NPC 會有任務，咁記得做咗佢啦。總之你行過經過見到有任務就一定要做咗佢，因為佢有陣時都會送啲你需要嘅嘢，好似有陣時送呢粒星星啦，或者有陣時會送個禮物盒俾你嘅。咁搞掂，我哋就去揾卡卡啦。好，今日卡卡3個任務。你哋見到喵象居仲有2次收穫，所以已經做晒，就可以剔埋佢啦。中間呢係牛肉要10個，咁其實你直接撳個箭嘴呢，佢就會帶你去要買嘅嗰個地方，咁你就可以直接買返佢相應嘅數量就得。又或者，因為我呢下呢，我唔記得咗要買幾多個，所以我又要返返過去睇。咁又或者呢，你可以一次過買定10個、20個、30個都冇所謂嘅，會放喺個倉庫度咯。咁你要用嘅時候咪攞出嚟咯。有陣時牛肉咩貝殼啊、栗子啊，咁係通常都係唔同地圖嘅雜貨鋪最抵嗰個買嘅。咁例如好似依家我撳箭嘴，其實佢已經自動插落去咗黃色嘅雜貨鋪啦。咁佢話要買牛肉10個啊嘛，我本身有5個，咁雜貨啦就揾翻雜貨，拉翻最底牛肉，咁我買5個得㗎啦。咁其實佢要加元幣嘅，咁如果啲人加元幣唔係好缺咧，其實真係可以買定多啲，袋住喺袋先咯。咁你咪唔使走嚟走去咁解咯。咁但係媽媽寶寶啊，媽媽冇寶寶啊，你先有寶寶啊，無啦啦話媽媽有寶寶，黐線嘅。好啦，咁跟住我就去咗交任務啦。唯一好嘅好在係呢，我唔記得佢卡卡升到幾級。我依家係5級啊！你見到卡卡係獨立每個人自己升級㗎，唔係成個小鎮一齊升嘅。咁會加戰嘅都。咁跟住呢，咁你哋可以買呢啲嘢啦，即係買翻相應佢嘅嘢，
去加你覺得有需要嘅戰力，即係例如橫果啊、貓靈啊，或者受橫加傷害減少增加嗰啲。咁我自己就好平均性嘅。唯一好處咧，嗰個卡卡心願咧，你知唔知？唔係知唔知？係你好似唔知升到咩幾多級咧？你自己做完之後咧，你個樹友都唔使做任務。咁呢個卡卡快跑咧，就係逢星期日先有得開嘅。咁但係你哋個小鎮本身個卡卡咧，要做夠90個心願，咁先至可以開到最高級嘅600分。咁只要你卡卡快跑嗰度逢星期日跑夠600分咧，唔一定要全部人一齊跑嘅，總之是第一個夾埋跑係共享嘅，跑夠晒600分就可以一齊攞晒箱嘅啦，咁樣咯。咁但係卡卡快跑嗰度咧，淨係可以同自己嘅陣友組隊咯，就唔可以同其他人組隊。所以咧，我自己都開住即係開咗個頻道群組，係淨係自己陣友咁啊，方便大家溝通咯。咁卡卡任務有陣時係要同陣友一齊打副本㗎嘛，所以有嗰個頻道就會方便啲咯。OK， 咁俾大家睇下貓神啊！貓神呢，每個禮拜開一次，咁你要做晒30個任務先至可以陣仗開嘅。嗱，你哋見到呢度 total 有成30個任務，我哋已經做晒㗎啦。但係每個禮拜最多交10個，咁我會建議你哋先交咗自己主要自己工藝有嘅嘢先至即係你交爆咗自己工藝，先至交其他。例如我係工匠啦，咁我交晒我啲工具箱之後，如果我真係有多嘅材料，係有咩煉金絲啊，即係嗰啲例如藥水嗰啲，我真係有夠嘅，我先至再加。咁交晒30個，一開7日，所以呢，最好呢就係星期一更新之後就好開啦。如果唔係，你咪蝕咗咯。咁嚟呢度，咁我做晒咁多嘢之後呢，就繼續拉翻落去。你見到我有12粒啦，咁一次過捐晒佢，咁我就又升咗發榮度啦。咁升級發榮度呢度最緊要呢，其實係升庭園先嘅，因為其實下面好多嘢呢都係要求你升咗個庭園，即係個人庭園嗰個係最主要嘅。卡卡就另外分。嗱，我卡卡呢度呢係爭一個箱去升級，咁就嚟等星期日跑完個卡卡快跑之後先再升到。咁你見到其他嘢呢，其實最主要都升個庭園先，所以點都要升庭園嘅。暫時就係咁多，好啦，拜拜啦。